歡迎各位收睇天盛 Channel， 又係思靜同大家分享天盛苑嘅大小事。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喺早排啦，呢個月咁上下啦，我哋嘅電梯咧就比較多出現呢一個嘅混 lift 嘅情況嚇。點解會咁樣嘅咧？咁樣其實主要原因咧就係呢一個嘅中電嘅供電系統啦，即係我哋天水圍嗰個變壓站，咁啊出現咗幾次嘅電力不穩嘅問題。而我哋嘅電梯咧，可能係保養得比較好少少啦，或者係可能係相對於其他嘅公屋啊，或者其他屋苑咧就比較新少少啦。咁咧所以咧就因為佢哋嗰個電壓出現問題嘅時候咧，就觸發到嗰個電梯嘅嗰個叫做保護嗰個程序。因為個電壓一不穩咧，咁個電梯咧就為咗呢一個嘅乘客嘅安全啦，咁佢就會喺停機就鎖住咗喺度啊，咁避免咗電突然之間冇咗，跟住令到個電梯咧就失控失速咁樣嘅情況啊，咁於是乎咧中電個變壓站出現不穩嘅時候咧，我哋嘅電梯就比較敏感少少，就會即刻就為咗安全咧，就係觸發到佢嗰個停機嗰個咁樣嘅緊急程序，就變成咗有混 lift 咁樣嘅情況啊。呢度咧就要同大家講翻係嗰個理由同埋嗰個原因，其實係為咗大家嘅安全啊，所以嗰個電梯咧先至係會停機咁解嘅啫。我哋亦都係去信啦，係問過呢一個嘅中電嘅，喂，你嗰個電壓點解近排會出現幾次嘅嘞喎，個幾月以嚟幾次嘅不穩嘅嘞喎，搞到我哋電梯成日都混 lift 喎咁樣。咁中電嗰邊咧就已經係覆翻我哋㗎啦。咁佢咧就係一個叫做咩電力嘅更新系統嗰個叫做工程同埋測試咁樣啊。咁所以咧就係中間可能係會出現少少嘅呢一啲咁樣嘅電壓嘅一個不穩嘅問題。咁觸動到我哋嗰個電梯嘅呢個安全系統嘅話咧，就同我哋講一聲唔好意思嘅。咁呢度咧我哋亦都要同埋公眾咧就交代翻呢一個嘅電梯點樣混 lift 嘅原因啦，同埋同大家係講翻咧呢個中電嗰個變壓站呢個電壓不穩嗰個問題。咁佢哋咧就同我哋講翻啦，咁就話應該咧就係差唔多㗎啦。咁佢哋嗰啲測試啊，或者係嗰個叫做優化啦嗰個咁樣嘅工程咧就差唔多㗎啦。咁之後嗰個電壓咧應該係會正常穩定翻嘅。呢度咧就係同各位咧就匯報翻呢一件事。多謝各位。